面啊神棍業咗，咁就點解上一段 video 就無啦啦就咩咗啦？咁就係因為啱先跌咗個電話，跟住就 cut 咗啦。係，跌咗個電話就 cut 咗啦。咁講翻嚟就係勁大條啲，即係用 Squishy 嘅詞語嚟講就係勁大條 crash 啦。係啊，咁就係勁大條咯，係。後面睇唔到，呢個真係呢個就冇咁嚴重，唔係呢個好似有少少啦，呢個就係最嚴重嘅，睇下，一定睇到嘅，喺度勁大條嘢啦，喺度花呢條視頻啊，係啊，所以係蝕5蚊呢兩張啦，係。咁我諗應該都冇乜人要噶啦，因為其實我買翻嚟即係人哋都係差唔多價錢，即係貴少少咁 sell 俾我啦。咁就我就係覺得個人物幾靚喎，件衫啊嗰啲點好靚幾靚喎，咁就買咗啦。係，跟住咧就係呢個就係冇咗對鞋啦。呢個都係冇咗對鞋，呢個就係呢個兩個頭飾啦，咁呢個頭飾加呢個頭飾啦，費事攞出嚟啦，咁麻煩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先發生咗咩事啊？嚇死我！咁就係呢個啦，呢一張再加呢一張件衫嘅一件啦，再加呢一件啦，5蚊啦。呢個就係一 set 啦，5蚊。咁5蚊嘅部分就喺呢度啦，就等我黐翻個嘢先。咁就真係，如果有噪音咁就，我唔知有冇噪音，因為我而家聽到係冇噪音嘅。咁就真係之前嗰幾段 video 因為好大噪音啦，搞到我都好煩惱啦。咁跟住咧就係8蚊一張嘅，記住係一張啊。好啦，咁就45蚊全部啦，就係已經平咗3蚊啦。咁就係啦，咁樣開啦。首先就係即係有冇嗰啲白色嘅紙墊底，冇咁大條住呢個先。等下先。哎呀，咁就係呢個啦。呢個頭飾啦，因為驚大家咁樣睇唔到個頭飾啦，就咁樣頭飾啦。咁就係幾衣嘅 Magical Toy 嘅，咁就8蚊一張啦。係。跟住咧就係呢張啦，係嗱頭飾卡啦都係，咁就係Ichigo嘅 Angelisuka，咁嘅就係星光慶典嘅。有翼加頭飾啦，跟住咧就係佢件衫啦，星光慶典件衫啦，就係 Angelisuka 就Ichigo嘅，咁就係跟住咧就相信大家都知道，跟住就係條裙啦，條裙跟住咧就係對鞋嘅，咁都係同一個人物同一個品牌，咁就唔多介紹啦，咁就係一張就8蚊啦。係啊，差啲又跌啦，唉，都成日跌㗎。跟住就係呢張啦，咁我就即係唔會包，即係點講好咧？唔會包呢啲卡圖俾你㗎，因為我個人都有需要啦，咁就唔會包卡圖嘅。而家包係因為驚整污糟啦，如果要包卡圖咁就要加1蚊啦。因為我自己都有需要啦，同埋而家係缺金啦，咁就一張8蚊啦。全部買就45蚊啦，如果全部都要加卡套咧，就50蚊啦。唔係應該1蚊一張先啊，我覺得。算啦，咁就係咁就唔會加卡套嘅，如果要加咧就1蚊啦。如果想我幫你買嘅話，就15蚊
15蚊就100個啦。不過都係好唔得閒，咁就要買嘢盡量都唔好揾我幫手。係啦，跟住就係20蚊一 set 嘅。首先就係呢一 set 啦，呢一 set 再加呢對鞋啊，跟住就係呢一張，算仲有好多張。咁呢啲大家睇到就睇啦，我就唔出俾大家。咁因為如果大家要買一 set 嘅呢啲咧，都係我隨意揀俾你嘅。咁就如果大家揀到呢啲有啲都幾厚嘅，咁就恭喜啦。咁夾到啲2張嗰啲咧都 OK 嘅啦。其實出邊 sale 都係10蚊一張普通 N 啦，咁就冇品牌 N 啦，出邊都係10蚊一張，咁你都冇蝕嘅。咁即係如果我俾多咗幾張俾你嗰啲咧，就係你賺咗啦，就係啦。所以我啲 sale 啲嘢咧都係勁平㗎啦，個人認為。跟住就係30蚊一 set 嘅，咁我個人認為都幾平。咁就係應該。咁就唔一定係一套嘅，咁呢啲點解就貴10蚊啦？咁就因為有啲就3張，有啲就4張，呢啲係全部都唔會少過三張啦。咁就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全部都唔會超過唔會少過3張係。咁就最少都係3張嘅，咁就最多就係5張啦。咁就祝大家好運啦。咁就係咯。唔見咗嘢喺度，就唔好意思啊。咁就即係我已經 sell 得係超平啦。係喎。又跌啊！好煩啊！就係打人啊！唔好意思啊。咁就係。結果係蝕唔入嘅。呢啲超平嘅就擺前面啦，咁就好似其實全部都超平啦，超平就係即係唔超過10蚊啦，就係叫超平啦。唔好意思啊，跟住就係呢個一 set 就35蚊。首先就係呢 set 啦，咁就應該全部都唔會少過3張嘅。就係呢 set 啦。好啦，咁就睇你嘅運氣好唔好啦。如果抽到4張，即係最多就係4張啦，最少就係3張啦，都唔會有咩大分別嘅，就係啦。跟住就係呢個60蚊一 set 啦。跟住就係Mitsuki嘅，就冇頭飾啦，最少有2張啦，最多就3張。因為呢啲即係全部都係稀有嘅，所以就60蚊啦。全部都係稀有卡啊！跟住就最尾呢個220蚊啦。仲有呢件啦。就係啦，咁呢啲都係超平啦，sell得。咁好啦，又擺我最中意嘅 Squishy 喺度啦。咁呢個video咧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